Hello，大家好。咁今日我就會教大家點樣去教所有嘢都變一 turn 嘅。咁其實非常之容易嘅啫。要點呢？去翻我正話嗰個 Dropbox 之前嘅 Dropbox 嗰度啦。咁要點呢？咁就去呢個誒不預錄改屬性版啦。咁去之後就按其他一個都冇分別㗎啦。咁樣之後啱啱就1月23嘅，咁就按最 update 嗰啲啦。咁當然都係。之後呢個就係 CD1 嘅，CD1 就係全部一 turn 啦。呢個就係 normal 咁樣玩咯。咁其實都咁當然我哋要集中呢個。咁 level 1同 level 2都有 CD1 呢個修改嘅，咁就按落去啦。之後就按下載啦。咁等佢下載。咁呢段期間呢，唔該你係插你部電話入去呢個。等我部電話做咩？學識咗機添，唔記得咗。咁你插你部電話去 connect 呢個 iTunes 啦。咁之後咧就開呢個 iExplorer 或者即係所有電話入邊嗰啲資料啊嗰啲嘢全部都得嘅。咁我就用慣呢個 iExplorer 啦。咁 download link 都會喺下面嘅 iExplorer 咧，等佢 iExplorer 喺邊啊？喂，咦，啱先做咗啲咩嚟聽？等佢想點啫？iExplorer，哇真係唔見咗，點解好似喺度？揾咗咁多唔到啱先，正廢柴冇用喎。好，咁其實根本上部電話啲嘢唔好搞啦，乜都冇搞，就呢個直接去 continue to demo mode 咁就得噶啦。咁就去 Apps 嗰邊啦。哇，頂嗰啲聲，之後就 iPad P2 嗰邊啦。開嗰個 zip file 啦。咁要點呢？依家入去 library 嗰度，唔係，sorry，搞錯咗，去 document 嗰度，之後就將呢兩個 file 放入去，即係佢話入邊已經有啦，咁咪就會做 overwrite， 咁咪梗 overwrite 啦，唔係話攞嚟做乜春啫。OK，收晒依家，咁我哋就開 game，咁當然都係會教大家啦，呢啲嘢係咪先？循例要 show 下俾大家睇啊嘛，唔係嘅話人哋點會信我呢？一定。等陣啊，請稍等一陣。OK， connect 到啦。之後就係開 AirPlay。OK，得咗啦。咁依家就入 game。哇，點解冇晒血咁嘅爭啲？anyways，咁樣就無啦啦修改咗好多，見到。咁其實，哇頂！哇，sorry。嗱，咁之後你見到啦，啱先喐咗一個 combo 之後，所有嘢其實都開 Q 晒嘅。咁其實你正常咁玩得噶啦，之後其實就咁啲技當然唔係就係得個樣噶啦，其實全部都用 Q 得嘅。想用晒佢，用晒佢，咁樣。咁之後一個 turn 佢哋又翻晒嚟嘅，咁當然都係全部都用得嘅。我頂㗎，係喎有添。咁又加10個 turn 都得㗎。咁其實係屈機嘅，用呢招之後，因為唔使再儲技嗰啲咁嘅嘢啊嘛，就係咁啦。咁今日嘅教學都係咁啦，就係咁啊完 Q 咗啦，咁係咯，下次再見啦咁。